你揾張超深嘅 fact sheet，雖然你嗰條問題好淺，但係你嗰張 fact sheet 係幫唔到學生嘅。我喺度仲有喎，跟住佢咧就講佢嗰個出身啦，咩 ViuTV 啦，嗱有個 thriving 嗰個字。嗱我而家講呢啲字咧，即係你睇條片，你都係大人啦嚇。我而家講呢啲字咧，不如你就問下自己，你僆仔僆妹嘅時候，小學生嘅時候，你識唔識呢啲字？呢個字可能係法文嚟添啊 ，debuted 啊 ，debuted 即係首演啊！哇，跟住呢個字勁咯 ，versatile 啊 ，versatile 嗰個名詞係 versatility，跟住有 personal branding 啊，即係個人嘅品牌嘅定位。你同小學生講呢啲嘢，好啦，最後嗰4個字 ，in their own right。你作為一個英文先生，你解俾學生聽，解俾你 the kids in your charge，你解俾佢聽，咩叫 in their own right 啊？你唔使用英文解嘅，你用中文解啊！我想聽下你點解喎？啊？你同我小學生講啊乜嘢 in their own right？黐線嘅咩你？